我今日想同大家推薦3款錶嘅。咁第一隻咧就係呢一隻 PP5146，係18K 白金嘅。咁因為好多朋友有時好似我咁樣，成日都會問今日幾號，今日星期幾？呢隻錶就好啱㗎啦，因為係除咗有個月相啦，有個日曆啦，咁佢仲有個月份同埋星期，咁啊最啱。成日都問時間，成日問今日邊一日，咁好似我烏龍嘅人就中意戴呢隻錶 PP5146。咁同埋而家金價好高啦，高位已經突破咗3萬啦，咁即係其實好墜手好重嘅。雖然18K，但係咧戴上手係有啲墜嘅。呢隻錶嘅公價係494800，但係而家我哋呢度咧係只係賣20零萬啫。另外第二隻咧，我想同大家推介嘅係呢隻勞力士嘅116509，佢係白金錶，18K 白金。咁佢係地通拿嚟嘅，咁佢呢隻面係藍色嘅地通拿，比較少啲嘅。咁其實你知啦，而家鋼嘅地通拿都去到20幾萬啦。咁呢隻係18K 白金係比較抵，公價30零萬，佢唔係話超公價好多。咁我哋而家都賣緊34萬，但係出邊嘅行情應該係可以賣到36、37萬。咁所以大家不妨可以關注多啲呢一款錶。最後咧，我想同大家推薦嘅係呢隻崑崙錶，佢咧係金牌嚟嘅，個錶面呢度咧鑲晒石啦，其實中間呢個位咧真係一個金幣嚟。咁而家金價咁高，咁佢嗰個gram 數咧就去到80幾 gram，咁照金價計咧，都個稱金都去到5萬幾啦。咁你仲有品牌 design， 跟住佢個錶嘅機芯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呢個咧賣緊係6萬幾嘅，所以係超值，好抵值。就算你拆洗佣金都划算嘅。我都想同大家多啲交流，同埋做一啲線上嘅分享俾大家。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嘅，亦都歡迎你哋隨時都過嚟同我哋聯絡啦，或者嚟到鋪頭同我哋交流，大家分享下手錶嘅資訊嘅。亦都歡迎大家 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呢個頻道嘅。Thank you。